由呢個 physical 轉到 electronic 咧，亦都係成個行業都有好大轉變。因為咧好似大家咁講嚇，the cheese has been moved，咁你要揾一個新嘅方法去生存。咁另一樣嘢咧，就係話點樣去繼續咧係 added value 啊。咁當然由 electronic 而家轉變去 digital，當然係一個轉變嘅過程啦。咁我諗成個行業好關心嘅，亦都係咧，我哋點樣去繼續生存，點樣繼續去 added value，而啲 customer 係繼續願意咧付出嘅費用，利用我哋嘅 service。我諗阿 Lawrence 你都知道，我哋最近都做咗喺 Fundamental Association 嗰度做咗個 Best Practice Paper 啦，就係講我哋係啊係啊。就係 exactly 就係講 digital asset tokenization。你點樣睇咧？其實呢一個digital asset 嗰個 impact to 我哋，或者你覺得有啲咩 challenge 去 impact 緊我哋 asset servicing？係我諗肯定會一個好大嘅轉變啊！但係因為我經歷過由 physical 轉去 electronic 咧，我覺得個轉變咧，亦都可能係朝住同一個咁嘅軌跡，就係話要睇下我哋呢個 asset servicing 嘅行業點樣係繼續喺一個如果係轉變成一個 digital world，點樣去 add value。我嗯諗嗱，由 physical 轉到 electronic，理論上其實冇嘢呢個 safekeeping 㗎啦。咁嗰個 custodian 嘅 role 係細咗好多。而家嗰啲夾萬我哋即係大家係好多時拆咗，或者係我哋咧就擺喺博物館俾人哋參觀嘅啫。咁但係問題咧就係話因為你投資嘅嘢多元化，亦都咧你嘅 counterparty 亦都多咗好多。咁咧，永遠咧需要有一個中立嘅第三方作為一個保證，所有嘅嘢係做得根據嗰個 transaction 嘅要求係做足嘅啊！真係有千股 deliver 咗你個 account，真係你話投資要收幾百萬，真係收到，幾時收到，諸如此類咁樣一個分嚇。你係知道每日嗰個 value 係幾多，去幫助你去決定我賣啊買啊或者點樣樣咁樣。理論上你唔需要揾人做都得嘅，但係問題咧，你個 risk 就好大啦，就需要有個第三方。呢個第三方咧就作為一個你信得過嘅人去做呢樣嘢咯。嚇，咁我覺得 digital world 咧，起碼而家嚟講咧。大家都唔係好信大家嘅。雖然為咗係 Delphi 即係去中央化，supposedly 佢擺喺個 blockchain 嗰度好 transparent。咁但係點解又經常咧就話嗰啲 exchange 突然間又俾人 hack 咗，又唔見咗錢，或者係對方交收咁又原來係冇嘅話有幾多個 bitcoins 擺喺嗰度咧，結果原來佢自己用咗嘅。諸如此類，咁所以呢個可信嘅第三方呢個角色咧，我覺得係暫時未可以取代嘅，或者可見嘅將來未可以取代。咁呢個就係嗰個asset servicing 嗰個行業嘅生存空間。再加上咧，利用新嘅一啲 assets，你點樣去 create 一啲 added value 嘅 service 喺度咯？我同意啊，Lawrence。係啊，因為咧我哋嗰陣時講個 best practice paper，其實都好着重一樣嘢，就叫 due diligence。其實就嗯。正正頭先阿 Lawrence 你講，因為我哋好多嘢都要 rely on third party 個幫我哋做，即係簡單啲就係 virtual asset trading platform 先。咁所以其實我哋 rely on 佢哋嘅時候咧，就好似頭先 Lawrence 話啦，喂，咁我點樣可以肯定佢喺個 ledger update 嗰個 bitcoin numbers of bitcoins 係實際上喺個鏈上邊真係 hold 緊咁多個 Bitcoin 嘅咧？即係呢個我諗都係嚟緊，我哋要係行業上要諗多啲。其實啲 diligence 都唔容易嘅，其實可能因為其實要講有相當嘅 expertise，我哋先可以即係做到 perform 到個 diligence。而我而家睇緊咧喺個行業咧最大個 challenge 咧，第一就係 tenant，因為真係未必有一個人咧好熟分係邊，好熟分咧
asset servicing，同時間又好屬於個 crypto world，好屬 digital asset，好難揾一個咁樣嘅人才咯。所以我相信而家我哋比較難搞啲就係呢一度。其實 sooner or later 我會覺得 custodian asset servicing 佢哋要自己 set up 翻嘅 infrastructure，自己做翻係，即係 keep 翻 safe keep 翻個 wallet，instead of relying on third party 嘅。不過我諗嗯，冇咁快咯，我諗 係啊，係 in 啊，係啊。meantime 可能都需要靠 VATP 去幫我哋做翻個 safe keeping。我覺得人才一方面啦，好重要啦。咁你呢、個你講呢啲 digital assets 啊之類，其實都係過去嗰10零年嘅新生事物啦。咁喺好多嘅院校都冇教呢樣嘢，就算係成個 industry 喺度一路係大家一路透過呢個實踐去學習啦。咁另外有一樣嘢咧，就係話整個 global 嘅 infrastructure 咧，仲未係 ready 啊！你諗下，即係其實講翻咧，大部分 custodian 仲 run 緊啲 system 咧，咁嗰個 core system 咧，仲係 run on COBOL 黑色咧，聽過 COBOL 嘅？啊誒，Morris，你有綠色咁嘅年紀應該知道啦，但綠色嘅係好多人 screen 黑色字係咪啊，Lawrence？唔係 COBOL 係嗰啲 programming language 啊，哦，OK，即係當年咧 IBM 係用 COBOL 去寫噶嘛。你但係咧問題咧嗰度咁嘅 system 咧冇人夠膽喐佢，因為嗰度如果你譬如話你過度去全新寫過咧，哇個風險大得好交關嘅。冇錯，咁所以咧，你只能夠換嗰個 hardware，然後周邊嗰啲一路加啲嘢落去咁樣樣。但係核心嗰嚿咧，你可能就係70年代寫嗰個 system 咧，仍然係最主要嗰部分，冇人夠膽喐。呢個係一個好大問題。咁所以成個行業咧，而家有一個問題咧，就係話，佢哋知道一定要係去 digital。但係問題咧就係話，第一件事，而家大部分嘅 assets 咧，仍然係 electronic，仍然係舊嗰套 system，亦都係好多仍然好舊嘅嚇。咁你要過渡去 digital，即係話需要一段時間。一間譬如話已經 well established 嘅 global custodian，你喺個過渡期，你係 run 兩套嘅 system，同時 run 兩套。咁喺暫時嚟講咧，喺 regulator 亦都冇一個明確嘅表示去大力咁去 push 呢個 digital，咁就變咗咧。而家係一個自然嘅發展，自然嘅空間，睇下幾時咧有個 tipping point 去做呢樣嘢。嗱，以往嚟講咧，好多時正如我剛才講啦，physical 到去呢個 electronic 咧嘅 tipping point 咧。就係個 Black Monday，好不幸係一個 disaster，一個 crisis，咁就於是冇辦法啦，一定要做跟住個regulator 都 push 一定要變咗做 electronic，咁先至可以做到呢樣嘢。否則嘅話，我哋大家都講啦if it is not broken，why change it？好同意啊，Lawrence。同埋我諗你頭先 mention 一個 point，亦都係我諗眾多銀行一個面對最大嘅痛點啊。唔係佢唔想轉啊，係你最 core 嗰 part 咧，即係我諗我哋頭先講出嚟話咩用緊70、80年代嘅嘢咧，啲人可能聽落之後覺得好誇張啦，係咪？但係呢個確實係，如果你做個 band 你就知道㗎啦，即係好似阿 Lawrence 頭先咁講，既然仲 work 到嘅話，就唔好喐佢啦，係咪？你可以喺周邊，你可以更新你嘅 hardware，但係個 program 冇人敢喐咯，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 banking risk 喺度嚇。咁我亦都想帶另一個問題出嚟，就係頭先阿 Marjorie 你有 mention 過，即係話由而家嘅一個 asset type 進化到一個 virtual asset 啊，係咪 virtual asset VATP 用佢哋嘅 service 啊？我知你喺 fund 入面都做咗好耐啦，咁同埋你基本上你係處理過第一隻 crypto 嘅 ETF 嘅 fund 嘅。你喺嗰個處理嗰隻 ETF 嘅時候，其實你面對有啲咩最大嘅困難咧？你覺得？同埋而家其實我哋嘅成個 infrastructure 其實 ready 唔 ready 去處理呢一嚿嘢咧？你覺得？
我覺得即係正如頭先講，我最大個 challenge 咧，其實係人啊。因為當我哋做啲 diligence 或者我哋最初期咁，我哋要去到 VATP 嗰度去了解佢哋嘅運作咧。其實首先第一樣嘢你要明白咩叫 blockchain。嗯個 wallet 嗰個 structure 個架構係點樣去做，佢哋點樣去真係做一個所謂 trading execution。咁其實喺我哋 fundamental role 咁好多同事我哋當時好多同事都做咗好多年啦，10-20年。嗯要突然間咧，佢哋要摒棄咗平時佢哋做開嘅方法，即係唔係佢以前做處理 commercial asset，我做 reconciliation 就係同 custodian 對，而 which is 大部分 asset servicing 咧，我哋 provide service 都係 one stop shop 嘅，同一間公司做。嗯其實 custodian 一邊，分嚟邊一邊，咁做 reconciliation 非常之容易，即係雖則個系統可能去架構上可能已經好舊啦，但係始終我哋有好多嘢 build in 咗係可以做 reconciliation。咁但係當我哋 rely on third party 去做 VATP 去做嘅時候，我哋要了解佢個 structure，跟住從而我哋要同佢做 reconciliation 咧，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哋覺得都係 challenge 嘅地方。咁第二樣嘢咧，其實就係 infrastructure。咁第一就係我哋嘅 legacy system，頭先阿 Lawrence 都講咗啦，哇用咗好舊嘅 language code 去寫。到今天我哋要行一個 digital asset，即係有新嘅 asset class 或者 tokenization，我哋有新嘅 share class。咁當 TA 系統分離邊系統面臨新嘅 asset class、新嘅 share class 嘅時候，佢點樣去做咧？點樣去處理咧？佢又唔可以用傳統嘅方法咯喎。傳統嘅方法好簡單，收咗錢，咁我咪 issue share 俾人哋咯。我收for share 嗰邊就 DVP、RVP 啦，buy side trade。新嗰方法就唔係噶咯，好多嘢行得好快。若然我中間有啲咩 discrepancy，我唔即時處理嘅話咧，24/7 trading 係咪？我過一個鐘頭可能就已經好大變化，所以變咗呢樣嘢就係點解頭先講 sooner or later 其實 custodian asset servicing 都要去諗下係咪我自己 build 翻呢個 distributed ledger technology in house 去處理翻呢啲 digital asset，處理翻 tokenization，rather than 我 rely on third party 嘅 VATP，因為你中間你始終隔咗一層，每間 VATP 嘅 wallet structure 又唔同，咁究竟邊一個係好咧？其實冇一個 optimal 嘅。即係 even 我哋同業界傾咗好多次，咁我哋都話，誒其實冇一個 optimal structure for wallet 嘅。咁但係點樣去 make sure VATP 運作冇問題咧？傳統上如果我個 sub-custodian default 咗，假設好唔好彩個 sub-custodian default 咗，我哋仲有機會去翻 central depository 嗰個 local market 嗰度去 claim 翻 asset。但係 digital asset 冇咗就冇咗噶咯喎，個 key 喺佢嗰度，所以變咗呢個都係一個幾大嘅 challenge 咯。所以我諗即係同以往由 physical 轉 scriptless，由而家由 scriptless 再轉 digital 咧，其實嗰個變化咧已經玩法係多咗好多重咯。我完全所同意啊。以所以當然呢個係另一個話題啦。但係最近有好多嘅講法咧，就係話完全 Delphi 嘅可行性係好低嘅，可能係 somewhere in between，唔能夠全部去中心化，又唔能夠全部咧就係好似以前嗰套全部係中心化。要有一個中間嘅地帶，點樣去揾到個平衡？因為所以呢個亦都可能係 custodian 嗰個生存空間。因為如果全部去咗呢個去中心化 Delphi 嘅話咧，咁 custodian 傳統嘅 custodian 已經冇空間生存㗎咯喎，冇需要啦嘛。咁但係就話暫時仲未睇到一個方法，大家可以做到呢樣嘢。我完全同意啊！即係我覺得頭先阿 Lawrence 咁講，同埋阿 Marjorie 咁講咧，嗱，你哋兩個知道其實我自己而家喺 crypto 公司做緊嘢啦嚇。咁我自己見到嘅就係其實而家成個行業咧追求創新啦，係咪？但係創新嘅速度好快嘅嚇，同埋因為始終你要知道 crypto 公司或者你要講緊嘅 VATP 都好，佢哋唔係銀行啊，佢哋個 scale 比較細啦，所以轉身快啦，係咪？咁但係問題就係嗰個風險管理嘅問題咯，係嘛？我而家聽到成個 story 嘅 backdrop 就似乎係我哋似乎架車其實換一路行緊嘅，但係行緊嘅同時咧，你係換緊個車轆嘅，係咪？即係咁所以其實個車轆你當然啦，你係 skillful enough 係嘛？你換到嘅話咁咪好成功咯。但係要manage 得唔好就會有個好大嘅風險咯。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我諗我哋想圍繞住去傾嘅下一個話題就係話，當你喺嗰個 transformation 或者 transition 嘅過程入邊，其實依然
我諗Lawrence Marjorie 你哋兩個專家見到，其實我諗個 hurdle 都仲係好大嘅，係嘛？即係係 custodian 啊、asset service 啊，佢哋扮演嗰個角色咧，我自己覺得啦，喺未來嗰5至10年，我唔覺得係會被取替啦。呢個第一。第二樣嘢咧，都係 Lawrence 頭先有講到咧，本身呢一個行業亦都係自己一路喺度演變緊嘅，好微妙㗎，係係咪啊？你 either 係有一個好大嘅事件，去一個 tipping point，令到佢突然間有個大嘅轉變啦，定係唔係嘅？因為佢本身有生存，所以你要演變咯，係嘛？即係好似頭先 Lawrence 咁講，你冇咗 safekeeping 啦，你要衍生好多新嘅 reporting 嘅嘢出嚟啦，NAV calculation 出嚟啦，其他增值服務出嚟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 asset servicing 嘅獨有嘅嗰個生命力啊。所以我哋一啲都唔擔心嘅，反而我覺得新入行嘅一啲新仔咧，係要有需要去了解翻成個嗰個 asset service 成個歷史演變啊。嗱，呢個亦都係我哋今個 video 我覺得最大嘅意義所在，係咪？或者咩？其實我哋想分享俾大家係嗰個行業嘅演變，同埋去解釋翻，其實喺每一個新嘅時代來臨嘅時候，其實如果你身喺嗰個行業嘅時候，你應該係做啲咩準備，做啲乜嘢嘢咯？同埋你要知道你個行業嘅痛點，而家爭在個 missing part 到底喺邊度，咁你可以即係為個行業去增值咯。我自己睇法係咁樣咯嚇。係啱啊！即係點解我喺呢行會做咗不經不覺嘅做咗30幾年，就係覺得個行業一路喺度轉變，其實就係話亦都跟隨個 technology，跟隨呢個大家投資嘅方法、投資嘅工具嘅演變一路去，所以根本係一路不斷學緊新嘢，不斷學新嘢。嗱，早5年邊人講 private credit 啊，諸如此類嘅啫。好啦，而家多人啦，咁於是話，麻煩你 custodian 幫我搞掂佢。喂，點搞掂啊？咁我哋又要諗下點樣搞掂佢咯？點樣 value 點樣 settle，點樣即係諸如此類咁樣嚇？我諗都係咁噶啦。咁啊，喂，咁譬如呢啲 pension fund 而家開始投大舉進入呢個呢個 digital asset 啦。custodian 麻煩你幫我搞掂佢。咁我哋係要諗計係點樣搞掂佢啦，係嘛？同意啊，我覺得好同意。同埋我諗跟住阿 Lawrence 呢個問題咧，其實我有另外一個即係比較 sensitive 嘅問題就係話，如果我哋都覺得呢個大家個時代進展得好快嘅，咁啊 traditional 嘅銀行亦都係進展緊、演變緊啦。咁啊 crypto 嗰邊或者係 digital asset 嘅 service provider 亦都係發展緊啦。阿 Lawrence 或者阿 Marjorie，你哋點睇咧？其實最終呢一場嘅比賽邊個會贏咧嚇？會由呢個新生代嘅 digital asset 嘅 provider 去贏啊，定係由呢個 traditional 嘅銀行會贏咧？最終你覺得唔容易答呢個問題。係嗱，當然咧，財力啊諸如此類咧，就係 traditional 嗰啲 custodian，你見全部都係即係個財力好豐厚嘅。但係問題咧，亦都係咧，佢俾好多 legacy system 同埋佢而家我諗 99% 嘅 asset 都係做傳統嘅 assets。你要轉身嘅話咧，你係大笨象嚟嘅，唔係咁容易轉到。正如你剛才所講嗰啲 digital asset company 咧，就好細嘅，轉身好快啊，即刻可以做到。咁但係咧，佢嗰個可信性或者好多風險嘅管理做唔到。我覺得好可能出現咧，就係一個 merger，一啲收購諸如此類，點樣去將佢係改造一啲新嘅機構出嚟。呢個係最大嘅可能性。咁亦都咧會取向咧啲 regulator 點樣做啦。regulator 永遠咧暫時嚟講嘅趨向咧，梗係信嗰啲現成嘅，即係 proven 嘅、可靠嘅。咁對於嗰啲新生嗰啲細公司嚟講咧，就係永遠抱一個懷疑態度嘅。呢班友唔知存在幾耐嘅咁樣。我諗即係另一個可能顛覆嘅一個成個行業嘅就係話，會唔會有啲大嘅一啲嘅 technology company，
決定進入呢個行業，嗯咁就可能顛覆咗樣嘢。咁嗯譬如 regulator 覺得佢有咁嘅財力，有咁嘅物力，又有咁嘅資源，又有咁嘅 knowledge，咁佢係爭咗呢個銀行嘅，佢收購銀行都得嘅啫，唔係一定銀行收購嗰啲嘅。咁做出一啲 new entity 出嚟咧，呢個亦都有個可能性喎。嗯，係，同意啊，我同同意。意阿 Lawrence 你頭先講，其實我嘅睇法都會嚟緊會多 merger 嘅出現嘅，即係其實你要一個 quick fix 咧，其實始終你銀行自己去 build 一套 infrastructure 出嚟咧，要時間同埋要人才，咁同埋佢點樣同個 legacy 個系統去對接，都係一個好大嘅痛點咯，我可以咁樣講。咁所以其實嚟緊都好多好大機會係啲 merger，但係 merger 得嚟咧，其實銀行因為而家大部分嘅 asset servicing 咧，大嗰幾間都係銀行背景啊，其實反而喺個 corporate structure 嗰度咧，有機會有啲變化，因為始終佢一個新嘅行業，譬如佢我 merge with 一個 VATP，會有機會會影響咗，譬如可能有機會影響 Basel 嗰個 reporting 啊，佢個 capital，即係 for 有啲觀眾啦明白就係個 capital 嗰個 percentage，都變咗可能會有影響，咁所以可能喺個 corporate structure 喺 merger 嘅同時咧，都會有變化，就係佢哋要諗下成個企業架構，我點樣去融入呢個 virtual asset 呢個新加入嚟嘅 entity 點樣去處理咯？因為始終最快嘅方法一定係 merger。但係一 merge 入嚟嘅話咧，影響我 Basel 喎，係咪先？咁我就要再諗一諗啦。其實我應該係點樣去再架構？所以我會見到嚟緊可能將來呢10年咧，你見到好多銀行咧就會去重整佢嘅架構啊，或者有啲新嘅，即係有啲改動都未定咯。我會咁樣睇。嗯，同意啊，因為我自己，因為你知我係我係 treasurer 啦，咁所以我其實我都有機會見好多銀行啦。其實我呢大半年咧都有個好大嘅 observation 係咧，Tier One 嗰啲大行啊，都積極轉變緊嘅。如果你講緊 digital asset 嘅 custody 咧，如果你同佢講話1年前、2年前同我哋傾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都會話，哦，我唔知喎，我等緊總部嗰邊嘅批文喎，我唔知佢哋個方向點喎。但係十時之間過去嗰6個月咧，我見過不下5間銀行咧。其實有好多都同我講話，其實咧大方向其實定咗落嚟㗎啦。跟住第二樣嘢就係、喂點樣去執行啦？咁阿 Lawrence 頭先我覺得你嗰個睇得好，都幾正確。即係意思就係話，你如果發覺你係一隻大笨象轉身好慢嘅話咧，似乎你去物色你個一個做 M&A 收購人哋係咪更加 efficient 咧？咁當然要考慮翻頭先阿 Marjorie 你講嘅嗰個對於佢嗰個 capital adequacy 會唔會有啲咩影響啦嚇？我覺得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好好玩嘅。未來嗰2、3年咧，我哋拭目以待，會有好多好精彩嘅 M&A 喺個市場上面上演都唔定嘅，係嘛？即係咁樣啦。係啊，應該會嘅，但係咪嗰個 time frame 係咪2、3年咧？係5年咧、10年咧？好多嘅 factor 會影響冇錯。嚇。正如我所講，以前咧就一個 crisis 咧，就2、3年搞掂啦，因為逼到埋身。咁會唔會又會出現咧咁嘅情況咧？咁可能好快。如果呢一個自然演變咧，10年都唔會太長，我覺得。絕對唔係啊！10年喺一個成個 asset servicing 嘅歷史入邊，其實都係一段好短嘅時間啫，係嘛？係咁啊，我諗我哋啦，今晚咧嗱，仲有3分鐘，咁啊做個總結啦。嗱，其實今晚當大家去聽呢一集嘅時候咧，就以為表面係講緊 custody 啊，finance administration 啊，其實我哋係講緊一個歷史嘅長河，係咪？阿 Lawrence 同埋 Marjorie，我哋講一個行業嘅轉變，同埋一個經歷一個由紙木到由 paper certificate 去到 scriptless 係咪？去到 digital 嘅3個大時代嘅跨越。咁喺呢個跨越入邊，我覺得作為你係一個行業入邊嘅人咧，你就要真係去有少少前瞻性，唔好淨係顧做你台面上面嘅嘢。你要睇一睇成個行業發生緊乜嘢嘢，亦都要少少去 predict 嚟緊個3至5年，甚至5至10年，其實個大趨勢點樣走。呢個對大家，我覺得我哋嘅觀眾嗰個 career development 咧，都會即係會有好大嘅幫助咯嚇。我覺得最重要咧，continuous learning。冇錯。我覺得過去30年成個行業嘅轉變係逼住我一路要學，好多新嘢一定逼住你要學。咁你係唔抗拒學新嘢啊？同同埋係勇於去學新嘢添。冇錯，同埋阿 Lawrence，我要多謝你嘅，你唔係淨係學啊，你係 keep 住貢獻俾呢個行業，呢個係非常之偉大嘅，我覺得即係喺呢度我哋要多謝你，阿 Lawrence。
係啊，同意啊，同意阿 Morris 所嗯，講啦，多謝晒 Lawrence。好啦，咁啊呢冇嘅，集非常之我都受惠好多前輩教我嘢，咁我覺得我知道少少，亦都分享下咯。呢個就係傳承啦。咁啊，阿 Lawrence 咁呢就傳承俾阿 Marjorie 啦。咁咁啊，Marjorie 呢又都你再繼續傳承落去。傳承出 OK，冇去。錯啦。OK。咁啊，呢集非常之豐富啊。咁啊，希望多啲觀眾可以睇到我哋呢一集啦。咁有啲咩留言可以歡迎喺留言區嗰度留言俾我哋啦，係咪？咁啊，記得點讚啦。OK。咁啊，繼續關注我哋啦，好唔好？今晚就到呢度啦。OK，拜拜。OK，拜拜。